邊個唔好彩，撲你個臭街咁啊！呢句好嘢啊，真係啊，就咁鬧你撲街，你微國人撲你個臭街係嘛？我呢句送俾阿才子嘅19才子係嘛？做人光明正大行出嚟唔妥，大家隻臭辯論都得，唔好成日得閒就抽下水，係嘛？呢啲咧就係弱者所為，契弟所為，係嘛？你個節目多人聽過我光頭頂係嘛？因為嗰個大氣電波，我呢個節目都唔少人聽係嘛？我可以咁樣鬧你，你唔可以喺光頭頂度咁樣鬧我，你吹咩？好簡單啫嘛，你唔好惹我啦，係咪？你行遠少少，冇惹我，你可以喺光頭頂度用翻相同嘅語言鬧我咩？唔得，我可以喺呢度鬧撲你個臭街陶傑，係嘛？我可以咁樣鬧你嘛？你唔得啊嘛，哥，啱啱先？唔好玩啊，唔好自己攞架嚟丟啦，哥仔，係咪先？我傻傻地嘅，你每日我就算選舉我都唔會避忌呢啲嘢嘅，你冇搞錯，全香港得我一個候選人會咁樣嘅啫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嘛？呢個就係毓民，你選我就選我，唔選我就罷就，係嘛？好簡單，我唔會同你喺度扮嘢，我而家要選舉啊，我收斂下，點解要收斂啊？我而家就唔妥你，我要講啦嘛，係咪先？喂，我真名真姓嚟，一把聲係我嘅，咪假聲嚟嘅喎，好似你陰陽怪氣喎，講咗當冇講喎，啱唔啱啊？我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，咪成日話嗰啲網上遊魂咧，夠姜你同我辯論，係嘛？行出嚟真名真姓，面對面你實唔夠我講，你寫上嗰啲鋪上網嗰啲文字都狗屁不通，係咪？思慮未清，更何況要面對面同我口齒伶俐，即係咁好辯才，反應咁好嘅人辯論，你實輸噶嘛？係咪先？嘥氣，佢就喺度搞埋啲咁嘅陰謀詭計，係嘛？公民黨嘅論壇刪咗，當係去第二度搞，咁咪搞咯，繼續係咪先？有人睇你嘅啫，嘥氣。所以咧，有時有啲嘢，即係我好容易俾人辣興，有啲人唔係嘅，我都深思熟慮，我都好冷靜嘅。我哋即係一出就要中嘅，我話俾你聽啊！一踢就一定係中神郎嘅，你一實踎喺度嘅，我唔會踢中你膝頭哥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又唔會踢到你上5寸下5寸嘅，一踢就一定係踢正你神郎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會同你講笑嘅。所以我而家去選舉，我最歡迎有論壇啊，多啲都唔去，大佬啊！我哋一定奉陪嘅，好簡單。我哋行得正，企得正，係咪先？我怕你咩啫？你啲人喺度抹黑，喺度搞嘢，我真係歡迎啊！多啲仲啱，係嘛？我啊發達，你驚我選唔到，你就搞我咯，係咪先？啊！我而家唔係判咩，好簡單就係話，你呢啲係契弟嚟㗎嘛，係咪？做嘢做人光明正大，係咪？大家唔同意見啊，行過立秋，好濕碎。我成日同人鬧完交，我都唔記得。我每一日同嗰人鬧交，我憎佢，我唔配嘅，從來都冇。如果係咁，我真係好大鑊，係咪？但係有啲人咧，即係佢係身痕啊嘛，先撩者賤啊嘛，係嘛？即係等於你公民黨呢班咁嘅契弟，你喺度扮紳士淑女，其實你就即係喺度縱容啲馬仔喺度搞我，係嘛？搞我個黨，搞我啲同志，係咪先？我梗係搞翻你啦，冇得傾噶啦，百倍奉還噶嘛，一定講咗噶啦，係咪？係嘛？你係日日喺度即係祈禱我快啲啊橫死行出街俾車死咁啊冇事咯，你又穩陣。不過我又好難死嘅喎，我知道真係好難嘅，真係係嘛？你咪去詛咒下我咯，係嘛？我成日講嗰句都係好啱用啊！我成日同人講，我而家我仔都識跟我講噶，一日未斷氣都未知邊個輸贏，我而家斷咗氣啦咩？阿倪老邊都識講啦，以為佢玩完都收咗火啦，不勝唏噓啦。佢而家唔係唏噓啊，佢亢奮啊，由唏噓變亢奮啊！倪老邊都聽完我個節目，由唏噓，佢本嚟好唏噓，唉，毓民而家又肥，唉，跟住又即係成個人收晒火啦，已經即係謝晒啦，係咪？同啲朋友講起謝晒，點知聽下我節目發現呢個有黐線，仲黐過以前，係嘛？選舉期間仲有即係倒數大約5個禮拜，但係咧就冇乜選舉氣氛。知唔知點解長哥？就嗰啲選舉指引，全世界冇一笪地方好似香港咁嘅，又俾人選舉，但係又怕痕又怕痛，你明唔明？啲規定多到不得了。你就係講我哋嗰單官司，我而家講起都有氣。3個女人而家喺荔枝角拋緊2個禮拜，為咩咧？就係舊年區議會選舉，一個係古貴耀嘅老婆，另外嗰2個街坊助選，